哇！我終於嚟到馬灣啦，隔咗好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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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終於嚟到馬灣啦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我係去荃灣啦，搭331啦，係喺綠楊新村對面嗰個巴士站嗰度搭啦，喺個巴士站啦，因為好快就嚟到呢度馬灣。咁啊，陽光普照啦，本身今日咧其實凍嘅，啲風都大嘅，咁點知？就而家冇事啦，而家個個都住喺廣州。咁今晚5點半咧就會有呢個儀式啦。咁所以咧呢2日就啱啦，因為呢啲活動。咁所以見到好多人啦。我而家時間3點幾，仲有隻可圈啊！餵下嘢食俾佢先，嘿嘿。係咪？喂，有隻可圈啊！好啦，咁我哋都去食嘢先。有啲咩好食？嗱，我記得呢圖好似好熟口面，我覺得即係喺市區啦，都會有呢個地方。